我哋知道咧吸煙除咗對自己嘅身體唔好咧，二手煙同埋三手煙咧會影響身邊大家愛嘅人嘅。大家而家覺得啲手手腳腳熱咗未、暖咗未咧？大家今日咁好天氣，就好好享受比賽，一齊 PB， 一齊加油！咁我哋希望咧用運動呢個方法咧作為一個切入點咧，係幫助吸煙嘅人士盡快去到戒煙，因為運動咧係有幫助戒煙嘅。咁健康嘅生活咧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真係掂都唔會掂呢個煙仔嘅。無論係資深嘅跑手咧，剛剛起步嘅運動愛好者咧，同埋嚟自機構、學校嘅隊伍咧，仲有好多帶住小朋友嚟嘅家長咧，今日嘅參與咧，都係令到我哋控煙嘅工作可以走得更遠同埋更加穩健嘅。今日呢個全城無煙跑暨嘉年華咧，好高興啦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參加，因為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跑步嘅一個活動，都係趁呢個機會咧，係展示俾社會聽，發出一個好清晰嘅訊息啦，就係我哋咧最緊要係有長久嘅健康，咁係遠遠地咧係用煙草係帶嚟一個短暫嘅一個刺激咧，係更為重要嘅。跑出健康，無煙康康，我哋一齊支持全城無煙跑啊 ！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再次多謝晒咁多位機構代表。咁其實我都係一個有煙家庭做長大嘅，係啦，咁所以都覺得其實聞落啲煙味咧，其實係好唔舒服，同埋都好即係覺得好辛苦咁，所以咧都盡量希望會係即係一個健康嘅家庭，就係無煙嘅家庭啦。再加埋我同我太太都係跑步㗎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更加唔可以令到我哋心肺功能差啦。咁同埋我哋見到好多一啲例子啊，咁屋企人冇食煙，反而係出事嗰個，有時二手煙、三手煙嘅禍害咧，其實都好大。即係唔好話個口頭禪咯，我爸都成日都講，因為我爸都食煙嘅。之後先啦，慢慢嚟啦咁樣。其實咧拖啦，就聽日又聽日，聽日又聽日㗎啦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就今日開始着佢嘅跑鞋，即刻出去跑下步。咁咧，其實你已經贏咗50% 㗎啦。有個決心喺度咧，你去做嘅時候，你發覺，咦，其實都唔係咁難㗎啫喎。係啦，慢慢做，我哋都唔要求話跑一定跑好長嘅。係啦，輕鬆慢慢跑，再運動咧，咁個人就精神健康好多啦。